我帶你睇嘅咧係嘉美花園，唔知喺邊唔緊要，我哋睇一睇呢一度啊。你見到嗰度咧星海堤岸啦，嗰度係御龍山啦，呢邊咧晉明峰啊，咁大概知自己喺邊啦。如果你再唔知嘅話，呢度附近有啲屋苑，可能你有聽過曉蘆嗰啲有冇聽過啊？怡翠花園有冇聽過？呢度就喺隔離嘅啫，其實你就當晉明峰隔離啦，火炭半山啦。呢一個屋苑咧係以大單位為主嘅，其實呢度附近咧都係大單位為主嘅，都係基本上比較少伙數啦，跟住大單位係屬於比較半山私隱度高啲嘅屋苑嚟嘅。1985年嘅樓盤，咁就屬於沙田嘅校網91。喺呢個位置仲有個公園仔，呢個公園仔就政府公園仔嚟嘅，就喺正嘉美花園嘅對面嗱，呢度嘉美花園啦，呢度就係一個花園仔。嗱，呢度就係62K啦，直接去到沙田站噶啦。呢度60，但係一入嚟嘅感覺係非常之3房一套。呢一度哇，個露台都幾大喎，望正呢一個御龍山同埋星海堤岸。咁樣嘅話咧，呢一邊咧係一個3房單位嚟嘅，1553尺。其實呢一個屋苑咧係得一種戶型嘅啫，就係而家你見到呢一種1553尺呢一種。你見到客飯廳非常之方正嘅，2伙嘅啫，一個單棟嘅物業。我哋嚟睇下入邊啦。呢個單棟嘅物業咧，最近嘅成交價都 OK 嘅，成緊2600啦、2300啦，而呢一間業主叫價2300啫，其實係叫緊市場價嘅，個價錢係非常之貼地。呢一邊咧係佢要開個燈先。呢度屬於後門啦，後門同工人房嘅位置嚟嘅，裡面就係工人房，出邊就係一個叫做工作廳、工作間咁嘅位置。嗱，工人房呢間房係相當唔錯嘅。如果你同我講呢個係一個細單位嘅房，我都信嘅。入邊仲有個廁所，嗱，裡面仲有個廁所啦。咁所以呢啲間隔係做到非常之靚，真正嘅大戶型啦。如果你就係想揾緊呢啲地鐵站駁一程就可以到，又幾方便下嘅。因為呢一度咧沙田站62K 就可以到噶啦。自己揸車更加係啦。呢度大單位咧車位係完全唔擔心嘅。裡面咧我哋睇埋啲房啦。3間房，佢真係做到咧。頭先你睇個工人房，你知啦，工人房都咁大，咁所以啲房啊更加大。呢一間係做書房，兩邊都係櫃，竟係一同個客廳。你而家見到個位咧，仲要係啲櫃咧，仲有咁深噶，所以咧空間感係十足嘅。咁呢一度嘅價錢我都可以同你講，你話平唔屬於特別平，唔係嗰啲1000尺900萬嗰隻。呢度就浴室，但係佢個地點係半山。咁附近亦都全部係大單位，係低密度。呢度咧唔多㗎。你話想揾呢度嘅放盤，佢一共先得24個單位，咁好難得先有一個單位放出嚟。如果你就係留意緊呢度嘅單位咧，你真係唔好錯過。你甚至而家上網睇咯，可能係完全見唔到有單位㗎，因為呢度真係得24伙嘅啫，真係一個單位都好難揾到俾你。而家有一個放盤，仲要係放緊市場價，咁啊，所以非常之抵。同埋我見到其實呢個屋苑咧，佢都有個泳池嘅，只不過個泳池咧睇落就應該係冇再使用㗎啦。而家可能人少啊，停咗佢嘅話，會更加喺管理費方面更加抵。呢間睡房係望山景㗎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半山上面嘅嘉美花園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